根據 Bloom's Taxonomy 嘅理論，學習認知層次包括記憶、理解、應用、分析、綜合同評價。傳統默書主要停留喺機械化嘅記憶層面，強調死記硬背，但學習本該係多層次㗎。所以本校跟隨住學生學習需求改變嘅步伐，將默書轉向遊戲化、識字溫習，從記憶層次提升到理解、應用同分析層次。另外，傳統默書嘅模式往往將責任推俾家長，但係改進後嘅遊戲化活動就將責任重新交翻俾學校，讓學校用有趣、生動嘅學習方式，讓學生進行唔同層次嘅學習，包括認、讀、寫、解、用5部曲。家長嘅責任就係陪伴同支持學生學習嘅最強後盾。而家就讓我哋嚟睇下中英文科分別點樣設計出豐富嘅活動，同埋用更多課時讓學生進行多元化嘅識字訓練，當中同時涵蓋多元化嘅聽寫訓練同應用訓練。中文科每個循環週大約有3次嘅識字活動，喺每一次嘅識字活動前，老師會有知識嘅輸入，唔會突擊進行嘅。我哋每一級學生都會有一本識字簿冊，識字簿冊封面科目一欄，各班都唔同㗎。學期初由老師同同學一齊創作同投票選出，例如識字遊樂場、識字闖關大冒險、自由樂園，淨係聽個名都覺得好創新。以下就係各級識字簿冊嘅內容。學生唔單止將字詞寫喺識字簿冊上面，識字活動亦都包括律動活動、拼砌字卡或者使用各種電子平台。不過老師依然着重同學們嘅執筆寫字。而家就等我哋睇睇部分級別識字活動嘅例子。低小階段，打好語文基礎最為重要。識字活動除咗寫字之外，透過動手做、動手砌，讓學生認識及掌握漢字嘅部首、部件。1年級嘅同學自製部首卡，既有趣，亦令學生印象更為深刻。例如水字部，令學生諗起河流嘅河、海洋嘅洋等。2年級嘅同學，我哋要求就會高啲啦。識字活動嘅主題同樣係水字部，老師需要同學盡量寫出水字部嘅字，同埋配上詞語。另外，同學可以透過 Word 和電子遊戲揾出同分辨形近字。4年班同學喺識字活動中需要介紹晚飯嘅菜式，有啲同學更加將自己嘅晚飯拍照同列印出嚟。識字活動連結生活，學習起嚟更容易，係愉快而有效嘅學習方式。扮演小老師揾錯處呢個活動，就算係6年班嘅同學都覺得好好玩、好開心。學生透過 Word 和認出佢哋所學過嘅成語，部分同學更加喺之後嘅作文運用翻出嚟。開學以嚟，我哋都收到唔同年級嘅家長嘅寶貴意見。家長普遍都反映，孩子中意中文科嘅識字活動，認為相比以前，小朋友更自動自覺喺屋企積極準備，喺屋企都能夠運用所學嘅策略認字，唔需要花長時間去溫一個指定範圍。家長亦認為，子女學習中文唔需要溫默書嘅情況之下，能夠創造更多閱讀嘅空間。識字已經唔再局限於喺課文以內，同學們都覺得學習得好開心。喺課堂內，老師會透過多元嘅學習活動，幫學生強化識字認字嘅能力。課堂上，老師鼓勵學生朗讀字詞，加強對發音嘅記憶。Number 8. Number 9. 字卡遊戲嘅玩法有好多種，可以玩配對，可以玩鬥快拍卡。呢啲輕鬆嘅小遊戲可以讓學生鞏固對於字嘅讀音同埋意思嘅理解。錯字小偵探可以培養學生對串字嘅敏銳度，亦都可以加強學生寫作時串字嘅準程度。認字啪啪啪係刺激嘅認字遊戲，遊戲可以加強學生對字形同字音之間關係嘅認知。生字大搜查係傳統嘅英文識字遊戲，同時都可以加強學生快速篩選嘅能力。除咗遊戲化學習之外，老師都會善用趣味嘅課堂評估去檢視學生識字同埋串字嘅情況。我哋嘅學生都好鍾意畫黑板，黑板串字大挑戰比起傳統字筆默書更加有趣味。
Bingo 係一個高低年級都好鍾意玩嘅遊戲，老師會先佈置串字任務，學生喺有限嘅時間內喺 Bingo 卡上邊默寫出相關嘅詞語，完成咗唔同嘅學習任務咧，就可以圈出唔同嘅詞語。當佢有5個、4個或者3個連成一線嘅時候，就可以大叫 Bingo， 勝出遊戲。電子學習平台可以俾到即時回饋，反映學生所學。小朋友特別鍾意玩嘅 Hoot、Lookit、Word Wall、GameKit 等等。老師仲可以改變唔同嘅遊戲方式，除咗測試學生係咪認得個字嘅意思之外，更加可以透過遊戲測試學生用字係咪準確，用更加有趣嘅方式全面評估學生嘅識字情況。形容詞自助餐可以變成唔同主題嘅自助餐，按相關嘅主題，學生因應自己嘅能力同埋步伐，默寫出佢哋記得嘅詞語，冇一個既定嘅範圍，喺一個冇乜包袱嘅情況下，按自己嘅需要串字，幫助佢哋建立識字、串字嘅自信。音樂係生活入邊密不可分嘅一部分，將音樂融入教學。老師先用 AI 用課文嘅詞語作一首歌，學生可以一路聽歌，一路默翻關鍵字出嚟。比起傳統嘅默書咧，更加有趣，學生嘅投入感亦都更加高。低小課堂嘅老師會用每個嘅詞語創作歌詞，用熟悉嘅旋律幫助學生輕輕鬆鬆記得生字嘅讀音。喺課堂以外，學校善用課餘時間營造串字嘅氛圍。星期2係英文日，午式有串字嘅活動，活動融入咗競技嘅元素同埋班際比賽嘅元素，鼓勵高低年級嘅同學都一齊參與串字活動。學校為學生提供咗豐富嘅資源，等學生返到屋企之後，可以透過 Quizlet、Word Wall 等等嘅遊戲，同埋我的自主學習簿，繼續幫自己認字、串字、識字。遊戲化識字活動，俾學生喺遊戲化環境入邊學習，參與度同趣味性大增，無疑能提升學習動機。同時，識字活動能減輕學生嘅壓力同焦慮，透過漸進挑戰同即時反饋，提供成功體驗，降低學生心理負擔。最重要嘅係遊戲化識字活動能增強全面語文能力，包括整合聽說讀寫，透過互動如 AI 平台，擴大學生對詞彙同語境嘅理解。不默書絕對不代表躺平，反而係轉向更有效、更全面嘅學習策略，讓小朋友從機械化記憶中解放出嚟，投入真正能培養思維同興趣嘅學習活動。